我好肥噶，你哋唔信咩？唔好睇我人仔咁高，就以為我唔肥喎，我好撚肥喎。我磅重嘅時候好似差唔多9999，差唔多啦，爆磅咁滯。真係噶，9999噶，我成個波咁樣噶，我可以碌落去樓梯嘅。我翻學嘅時候咧，唔使搭 lift 噶，唔使，我直接喺個樓梯碌落去就係噶啦。Oh my god, Dad！ 跟住如果遲到嘅時候咧，就直接跳一跳起，跟住就可以彈到去課室噶啦。啱啱講肥嗰陣，我喺度食緊炸雞翼。自己炸雞翼嘅話，咪好煩咯。我唔中意食炸嘢，係因為要洗嘢。肥優點，肥冇乜特別嘅，我覺得健康咪得咯，唔使話真係要瘦。因為我以前有一排瘦過，但係我瘦嘅時候，相反俾人話好樣衰咯。即係樣衰唔係話五官有問題，純粹係話我個樣好惡咯。唔知點解我瘦咗嘅時候先惡咯。佢哋話我而家咁樣圓咕碌一個波咁樣先有啲親和感、親切感。嗰時我點解會瘦咧？嗰時係因為好似係因為考試之前，以前我係要自己一個 take care 晒所有嘢啦。好似嗰陣時淨係食方包就算。即係溫書溫到傻咗，淨係食方包就算咯。我啲同學問我：你係咪好窮啊？跟住我唔係窮啊，純粹我唔想煮飯咋，我想快啲嗱搞掂，跟住繼續溫書啊咁樣。之後就係 Covid 嗰段時間，咁跟住中咗 Covid，跟住喉嚨痛撚到吞唔到嘢，連水都吞唔到嘅時候，我仲點樣吞飯啊？落肚咧。雖然我係好中意食白飯，但係嗰陣時係痛到我連飯都吞唔到嘅時候咁。跟住我冇食過嘢咯，嗰排咯，跟住係嗰陣時係越嚟越瘦咯。但係嗰陣時我望住啲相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自己係幾靚女，有種冰山美人嘅感覺咯。但係啲人就話我個樣太愛，好樣衰咯。你幾時都咁可愛喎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絕球，我就係Frozen 入邊嗰個好大粒嗰個愛莎女王的舞會啊，定係咩啊？總之室內嗰個啦，跟住衝落去嘅時候咧，你衝落去之前咧，咪有嚿大嚿水喺度望住你嘅，係啊，我就係嗰個大嚿水。你去到迪士尼嘅時候見到嗰個大嚿水就係我就係嗰個雪球。最重嗰時58，之後又暴跌53，好似最重嘅時候就係12000咯。跟住然之後而家跌翻去9999咯。壓路機啊，你係我何知壓路機啊？我係呢個 Miley Cyrus 入邊 Wrecking Ball MV 嗰個 exactly 嗰個 Wrecking Ball 咯，我就係嗰個波咯，我就係嗰個鐵球咯。你好，I can be like a Wrecking Ball。女有肉地係好攬啲，好攬啲。我未攬過啊！你唔好講啦，呢時我冇嘢可以攬啊！我未攬過有肉地嘅女女啊！我都想有女女可以攬啊，但係我冇啊！下次出 Good 就出攬枕，之前有諗過話出攬枕嘅，但係後尾想出咗 T 恤先咯。我想睇下有冇得廿擺啲咯，唔係咯，我係驚如果我整廿擺個面，你哋冇人會擺出嚟咯。你會冇人買咯，跟住就擺唔到喺屋企咯。甚至其實我到而家都仲你要諗下，我哋呢個觀眾群入邊，我哋而家呢個 chat room 入邊係有嘉琪係未成年噶喎。我哋唔可以唔記得咗有未成年嘅嘉琪喺度噶喎。等等先，唔講都唔記得咗，我哋有未成年噶喎。我會俾人打死，又打死咩事啊？咩料啊？問好咩事啊？你未成年㗎喎，唔怕啦，我怕。哎呀呀呀！